我見到呢個身材咁好嘅，你應該要出手添啦。我應該要調戲佢，我應該做啲侮辱佢嘅，唔係侮，我做唔到落去啊！我諗鄭子誠都舐好多嘢。佢俾500蚊紙嘅時候，大家會咁樣真定假㗎？鄭子誠撳信用卡，跟住有個人係趌個頭出嚟，喂，東方星啊，喺度撳錢啊咁樣。跟住我即刻話：我撳緊密碼，我真係興㗎，我會。東亞丈夫，阿領阿水 Steve， 東亞丈夫之東亞丈夫學。Hello， 歡迎大家嚟到東亞丈夫學，我係新任人夫嘅阿領，同埋有阿水啊，係好有經驗嘅人夫啦。咁但係我哋今日咧就唔係講一啲婚姻關係嘅嘢，我哋都邀請咗一位丈夫上嚟，係即係承擔起一啲嘢嘅丈夫。咁我覺得佢都好犀利，因為佢設立咗一個人設俾自己咧，佢就承擔咗都有一定程度嘅年份啦。我覺得都幾辛苦嘅，所以今日就想揾東方星上嚟同我哋研究一下。Hello，人設學，即係佢點樣孭起成個東方星呢個人物，成個家，用東方星呢個人物孭起佢自己成個家咯。佢而家咪，其實我係比較係重人設嘅人咧，係咪咧？其他都有人設，但係冇咁誇張嘅。一開始嘅時候咧，我哋接近冇睇過東方星以外嘅人設噶嘛，我哋冇乜點睇過王家衛嘅人設嘅。都係。當我第一日見到 IG 寫住王家衛嗰個名嘅時候，係咦真係導演？係啊，都係一條嘅，都係又係，以為又係人設係嘛？又揾另一個角色，戴副太陽眼鏡出嚟。因為東方星呢個人設嗰個濃度咧，嗰個出現頻密嘅程度係強到咧，我老婆同埋佢老婆而家再睇東方星嘅時候啊 ，TVB 嘅猜情尋我哋都仍然係會叫錯東方星做嘅。其實我真係對佢唔住，我係無謂咧咁樣波及到佢，因為我又係大部分人都叫我方東星㗎。我相信佢都係叫佢東方星，亦交換唔翻，係交換唔翻啊！我覺得好對佢，我其實要講對唔住。唔係，但係咧，其實講真喺鏡頭後邊啊，同你傾偈嘅時候，成日都會覺得其實你都幾靜啦，我靜到不得，即係一個內向嘅人啦。但係一去到100毛嘅時候，點解會有呢一個咁樣嘅設計咯？定係其實原來由細到大個內心都係有呢個想爆嘅人嘅？東方星同王家衛咧，其實我都係我嚟嘅。係。但係近排我開始多明白多少少，因為我一路以為我係點講咧？因為我本身都唔係好了解自己，因為上個禮拜一我同我中學老師食飯，東方星來平時好靜喎，其實估唔到你做呢行。但係我啲同學就話咩啊？佢平時咪就係咁樣嘅咯。我就諗到啦，原來我就係對咩人咧，我就咩形象。可能我對老師咧就係好靜嘅，跟住我對同學咧咁啊踢波時就好癲嘅。其實原來我從來都係飾演緊呢兩個角色，係咁樣嚟嘅。咁但係我本身我的確係一個極度 I 人，我係有社恐啊。你有冇唔習慣過呢個角色啊？我又冇，因為我發覺原來我本身點解轉換得咁好，因為本身我都係有呢兩個特質，但係可能東方星再放大好多，而我覺得唔係太大問題，或者有多人有多偶像包袱啊，覺得哇咁成日除衫又咁癲，啲人識人見到我點樣，我覺得冇呢個情況，因為本身可能我係一個編劇啊，即係對我嚟講係一個角色嚟嘅。即係一開始已經知道咁假噶嘛，係角色嚟噶嘛。對我嚟講，我係一個導演，我演好個角色係我第一首要嘢嘅。我個人嘅榮辱啊，其實係擺喺下面嘅，所以我從來唔會有呢個包袱嘅問題。大部分有包袱嘅人就係覺得我作品係我下面，我榮辱先，我平時啲女仔叫咪溝唔到女點樣啊？佢將佢自己個自尊擺咗喺個作品之上。外面最幽默嘅人，其實內心係最抑壓咯。其實係可能係，所以我近年學習緊點解我近年個角色開始東方星可以變翻王家衛少少。其實我對我嚟講變翻真人係一個成熟嘅表現嚟。有一次直情都我對我嚟講幾大衝擊嘅。總之有條廣告啦，咁我東方星嘅角色就係見到靚女就會溝啊。嗰段劇本咧前半份我都係見到啲女就會溝啊，好澎湃嘅。跟住佢安排咗個衣着好性感嘅女仔，我少少撈，我發脾氣嘅，因為我覺得喺呢個 situation 加埋前面上文下理，我見到呢個身材咁好嘅，你應該要出手添啦。我應該要調戲佢，我應該做啲侮辱佢嘅，唔係侮辱，即係總之有啲咁嘅嘢啦。但係我做唔到落去啊！因為真人翻嚟，係我真人翻嚟，我道德跟住就講咗，跟住我係唯一一次我係鬧個客喺度照鬧嘅。
跟住後尾我話好，我發覺你點樣講呢件事啊？你點樣講？我話我唔得，點解無啦安排咁我戲我做唔到嘛？我一定要咁樣做。即係一個即時嘅演出嚟㗎，係冇劇本㗎。有劇本，但係嗰個劇本都係我就要調戲佢。佢唔知道會係着咁少衫啊嘛。係啊，我唔知道着咁少衫。哦。跟住我 function 唔到，跟住我即刻發脾氣現場。後尾我點解我會咁樣咯？諗翻，原來因為咁樣。因為真因為我覺得如果我真係係咁樣做，我就係有啲唔尊重女性咯。我覺得接受唔到，跟住我就同佢過唔到你自己。跟住我可以同佢講對唔住。即係同翻個客講對唔住，但係現場我冇做到本身要做嘅嘢嘅。我諗個客都嚇親，乜原來佢咁㗎？係啊！我以為佢一定我自己都未，我都唔知自己原來有呢一面啊！我想諗翻，原來係因為咁樣。即係呢個人設都係一個保護網啦。但係其實喺現實生活會唔會反而變咗一個利誘，利誘呢啲咁反智嘅人群行埋你啲身邊？絕對。但係呢個係咪都係好處咧？即係。雙刃劍唔係好處啊！對於私生活真係唔係好處。係因為我講個例子，我成日講嘅，我有一個啦，的神有一個，的神其實的神比我仲係有個人設啦。係有一次我哋去書展，跟住我哋同的神簽完名簽到好攰啦，跟住我哋去食嘢啦。係有一個 fans 走埋嚟，跟住我喺度食，的神喺度食雞髀，佢拿手攞住的神雞髀，的神喺度食雞髀啊！喂，我即刻嬲我話。嗰啲係食物嚟嘅喎，你可唔可以擺翻低啊？點解咁唔尊重咁樣嘅？的神就係一個下巴就可以恰，俾人恰就係唔會出聲嘅人。而我恰你係因為我中意你，所以我同你玩。其實佢入咗，但我理解過，因為佢就係嗰啲以前 TVB 啊嘛，話最成功嘅衰人就係啲街嘅師奶會鬧你啊嘛。其實咪就做呢個效果。好慘啊！出街俾人恰，同埋我諗個觀眾都冇諗過咧，東方星係會同佢講你咁好咁搞。係啊，佢都你以為呢個佢以為你一齊玩。我就有試過係我去。撳錢去 7-Eleven 買嘢，跟住又撳信用卡，跟住有個人係趌個頭出嚟，喂，東方星啊，喺度撳錢啊咁樣，跟住我即刻我話我撳緊密碼，我真係興㗎，我會，但係後尾我就冷靜翻，我就會覺得下次唔好啦，即係下次你影相係咪？我幫你一齊影啦咁樣。而呢個狀況都幾多發生，常發生，都幾攰喎。我諗鄭子誠都舐好多嘢，一定係個都有呢個情況。係啊，即係上一代我哋唔知啫嘛。佢俾500蚊紙嘅時候，大家會咁啊？真定假㗎？鄭子誠嗌嘢食啊？食泥啦！你叫咪咪食泥啊嘛？其實你創翻王家衛呢個人咧，放翻佢喺出嚟即係幕前咧，會唔會都係可以有助去幫你嗰條底線？會啊，因為東方星嗰啲，東方星冇底線，冇底線咧，或者佢唔會理解我背後嘅底線。例如我總之有個人喺網上就賣啲女仔嘅底褲，咁我就要去報導呢件事啦。咁所以我考慮咗好多，首先考慮就係咧，我要揾我個同事咧就扮係邊條底褲去賣啦，因為佢主動 approach 我哋嘅。咁咧問題就係所以我叫佢，我話一定要話自己係未夠16歲。因為我覺得如果你過咗16歲咧，或者18歲咧，你係一個成人咧，其實賣底褲我覺得係冇問題嘅，因為公平交易。係啊。但係如果你話自己係16歲以下，而嗰個人都仲要嚟咧，就佢有問題啦。所以我有啲界線我會 set 嘅，所以我去就可能觀眾未必睇到。咁就係我就話一定要扮呢個16歲以下，而佢都同你賣就係佢有問題啦。你而家去到 catching predator 啦，係啊，後尾嗰個要買底褲嗰人咧，佢就話：喂，不如我哋喺個公廁度交收。面對面交收，你又即刻除出嚟咁樣。跟住我就話我唔得，點解咧？首先就係第一就係我冇理由我個同事要冒呢個險㗎嘛。咁如果佢哋單獨我哋偷影，咁樣佢無啦啦對佢做啲咩？同埋你冇得偷影㗎。係啊，同埋第二，我一定會，我會公佈我自己嘅身份啦，跟住揭出嚟㗎嘛。如果我表達我嘅身份，或者佢識穿咗我。跟住佢一慌張衝咗條馬路俾車撞死，咁我咪係咯。好多嘢。所以最尾我處理就係喺翻個 IG 嗰度視像去做呢件事咯。跟住我揭穿佢咯，即係我會喺一個好 safe 嘅情況嗰度。哇！你考慮好多喎，所以我係好多包袱㗎。如果咁相對咧，反而嗰啲惡意嘅留言就相對地唔係好到肉喎。係，我直情唔理添咯。係咯，即係嗰個心理平衡得好。可能你因為我知點講，我知道我有個人設。或者做好多嘢係容易俾人誤會㗎嘛，所以我唔會覺得佢誤會係佢哋錯，我會覺得係因為我嘅問題，我做呢個人設值得鹹魚就抵得呢個殼，就佢會誤會我。
以前咧就有一個 term 叫做抽水嘅。嗯，咁抽水就幾乎已經即係以前會分靚抽咁樣嗰啲噶嘛，咁、可能一句靚抽呢一個詞彙咧，就已經遮擋晒你所有裡面其實真正想講嘅説話。即係呢個世界咧冇一個討論嘅空間，所有反諷都係抽水咯。而抽水嗰個名詞其實唔係咁正面嘅啫嘛。係啊，抽水係代表你借嗰樣嘢嚟講笑咁樣，或者借題發揮。對我哋嚟嘅係借題發揮，講一啲再深層次嘅嘢。係啦，抽水同反諷係唔同噶嘛。但係抽水呢個字咧，可能以前開始就已經代替咗呢一樣嘢。然之後咧，而家就抽水都少人講啦，而家多人講嘅刷流量啦。我覺得嗰個網上嗰個討論嘅空間係越嚟越窄咯。可能一句人帶風向話呢個係抽水，又或者刷流量，咁就下面嗰啲人咧就未睇清楚，又或者未自己思考過就跟咗佢。其實係腦殘嘅表現，用咗呢個 term 就代表咗一冚嘢，但係嗰冚嘢其實你都冇分析過，係啊，或者我哋嗰個作品背後講乜嘢冇睇過就係靚抽。就矮化咗我哋嘅作品，然後我又唔夠膽話佢矮化，但係你嘗試同佢討論咧，亦都未必得，因為認真你又輸了嘅咯。係啊，即係佢一句話咁嘅作品你都咁認真去同我哋分析，唔係啩咁樣？但係如果咁樣講，會唔會為求共鳴而變得太低質咯？即係有時咧，你明唔明啊？好似會啊，當兩個 friend 去一間餐廳食飯嘅，點知啲嘢唔好食喎，然後我屌啲嘢唔好食嘅，然後你就只不過鬥個來都來了啊！係啊，即係咁樣大家就笑，咁其實係咪為咗個共鳴而將我哋嘅對話降低咗個 level？絕對係㗎，絕對係㗎。我諗嗰種抽水變得冇意義，係因為大家而家淨係攞一啲社會事件，然之後淨係講一句嘢，好似一個 punchline 咁，然之後希望大家會笑咯。大家都好期待嗰一句比較嘩眾取寵嘅 punchline，係啦，就伴住自己思考啊。因為來都來了，用咗咁耐啦。係啦，何生何太嗰啲又可以好講好耐啊嗰種。我哋就係當我哋嚟聽到來都來，你就會覺得喂咁低質嘅呢個，不如你俾啲 original。但係我覺得係冇得翻返轉頭㗎，因為以前電台有1個鐘去討論一樣嘢，而家得90秒就 views，得90秒，甚至乎有啲係10秒。真係而家就算去到你哋嘅平台，都會覺得 shorts 嗰啲先反而係有人睇。views 咯，即係喺 IG 度，所以變咗你只可以來都來了喎。你唔已經只能夠咁樣啦。賺流量呢一樣嘢又真係要賺㗎。係因為商業就係咁㗎啦，商業電台就係咁，即係就係要衡量雅俗共賞。不過好似你頭先咁講咯，你而家咪唔好笑啦。係啊，咪係啊嘛，我係跟 YT 唔係 YT 大哥係真係如真啊，從來都講緊就係要點樣，我哋係做緊 communication 啊嘛，點樣透過同觀眾溝通，其實我哋係需要即係適應呢啲咁嘅習慣嘅改變。一唔好睇飛，唔會做點樣做戲院咯。係啊，而家咁樣係飛10秒喎。有我睇翻，有2倍速啲人講2倍速黐線。呢一樣嘢先最癲，而家係所有人聽歌睇嘢聽 message 全部2倍速。係啊，喂，我哋嘅訓練，我哋電台1/3秒嗰個唔得。2/1秒，我哋捉呢啲，我剪接而家我每條片我都係喺個剪接師隔離1/3秒捉㗎。我哋咁擺咁多時間唔瞓覺，就係捉嗰1/3秒，你同我2倍速乜節奏都睇唔到，咩點啊真係？咁我係咪要咁努力咧？我唔使喎。所以點解你話我啲嘢咁誇張？我要用到盡，我一定要成功啊！悲觀到盡，竟然變成樂觀咯。係啊，我要所有嘢都要，所以我諗到要求好高，一定要成功我先出到嚟。但係就自己壓力會大，但我調整到我 OK 喎。去到最後，你有啲咩忠告可以俾而家希望創立一個網上人設俾自己嘅創作者？以你嘅經驗，係啊，因為太多年青人要做 YouTuber。哦，我覺得首先唔好俾嗰個人設令到自己瘋狂。做嗰啲可能唔合乎道德啊，或者黑心嘅嘢，因為好容易㗎，因為你覺得嗰個人設係咁㗎嘛，你會容易走火入魔變咗咁樣。我覺得首先唔好俾，要有啲底線咯，即係要清醒，要不斷跳嚟跳去清醒翻咯。同埋之後我同我一樣咯，要諗翻自己係乜嘢，要做翻自己都係。好，咁暫時咧東亞丈夫學咧係未有任何會員片嘅。咁如果有一日你見到突然之間有會員 join 嘅時候咧，你就知道講咗一啲唔講得嘅嘢。喺有會員片之前咧，都希望大家可以CLSS 啊 like comment， 其實我唔記得咗係啲咩。like comment share subscribe bro。係啦，就係咁樣啦。拜拜。